上集講到阿文帶我哋行完平麗徑，今集我哋將會帶大家行下南亞嘅士多，順便買一啲南亞特色嘅零食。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去買零食啦 ，Go！好啦，我哋嚟到南亞嘅鋪頭啦，都介紹下佢哋有咩零食啦。咁通常咧，我細個或者啲小朋友咧，香港入邊啊，或者巴基斯坦入邊咧，南亞最中意食嘅零食咁樣啦。咁咧，你會見到啦，呢個啦，見唔見到好多花款喺度啊？有甜啦，有辣啦，有鹹啦，咁有好多豆，即係豆啦，同埋有啲香料喺加咗入邊咁樣嘅。呢個咧就係印度口味嚟㗎嚇。好啦，呢個薯片咧係國際牌子嚟嘅。咁咧唔同地方入邊咧，佢都會出產佢哋嘅口味咁樣嘅。咁咧中國咧就係咩啊？青瓜味。青瓜味。咁咧印度最出名咩係咩啊？咖喱。係沙拉啦。所以咧呢個咧就係比較野味啲嘅。咁試下又係咩口味啦？好，跟住之後咧買咗個薯片之後咧就介紹下佢哋平時咧中意食咩糖啦。咁你會見到啦，呢度咧仲有一辣咧好多糖啦，好多嘢擺咗喺度咁樣啦。咁介紹下呢個先，呢啲就比較普通啲啦，就係朱古力啦。不過咧偏向咧就係甜啲咁樣嘅。好，我4包啦啩，試啦。好啦，咁我哋啱啱食完咖喱之後咧，通常咧啲人話咧食完咖喱之後咧有啲口氣噶嘛。咁咧你出咗個口氣嘅時候咧，一定要咧平時嘅口氣嘅時候就即係身體有味咧就噴下香水啦。咁口唔噴得香水噶嘛。呢個咧就叫18啲啦。你會見到啦，唔好吞落肚喎，係攆佢就擺落口，一剔咗個口味。即係好似香口膠咁啊。係啦，都唔使照嘅，就擺喺個口入邊咧，有啲核入邊咁樣啦，就會有個味道會出現咗咁樣啦。咁呢啲叫18啲啦。呢個咧係大人版嚟嘅喎。好啦，我哋試下小朋友版先。小朋友版到大人版有咩分別咧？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小朋友版咧有糖衣包住嘅，即係側邊咧有啲嘢會包住啦，同埋咧嗰個味道咧就係易入口啲嘅。咁呢個咧都係叫18啲，不過係小朋友版。你見唔見到係好鬼得意喎？好有特色啊！好啦，咁咧你有冇食過 imli 咧？imli 咧係一個醬嚟嘅，酸酸甜甜啦。好啦，你會見到啦，我哋呢度咧擺咗喺度啦。咦，捽落去嘅時候，你摸落去啊！哇！好似喐嚟喐去茄汁咁樣嘅，茄汁豆咁係咩嚟嘅咧？係一個醬啦，你開咗之後咧，你會試到佢哋嘅鹹鹹酸酸咁嘅味道咁樣啦。好，呢啲咁有特色嘅嘢就買4包啦。好啦，跟住之後咧，試下佢哋嘅糖好唔好啊？好。你會見到啦，呢啲咧一包一包咁樣啦。因為大家都知道啦，小朋友咧錢又唔係好多嘅，咁咧佢哋通常咧會散賣啦。咁我哋用呢4包啦，呢4包啦。即係80年代啊、90年代喺香港入邊長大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咧學校入邊咧有個士多嘅。咁通常咧就係俾啲小朋友咧買啲零食啊，譬如可能媽咪啊、爸爸啊俾咗幾蚊佢嘅時候咧，佢可以買啲零食咧去嗰度試食啦。但係而家香港入邊咧，大家知道有8達通嘅時候咧，就冇咗呢個趣味啊！咁有陣時咧，唔係話中意嗰個錢係幾多啊，即係嗰個滿足感咧，就係有幾蚊可以買到零食咁樣啊。普通嗰啲巴基斯坦同埋印度嘅糖啦，咁咧都會有啲香料喺入邊咁樣嘅話，好啦，咁咧頭先都講咗啦，佢哋最出名係咩咧？就甜品啊嘛。咁咧甜品嘅時候咧，我哋行翻落個雪櫃度啦，有好多款嘅。但係我哋今日咧淨係買一款，好唔好啊？好。好啦，你會見到呢個啦。呢個咧都比較幾出名嘅，呢個喺巴基斯坦入邊咧，呢個牌子好出名㗎。即係喺機場啊買手信都係呢個牌子會見到擺咗喺度啦。咁佢有好多款甜品嘅。呢個甜品咧，我覺得咧香港人咧應該都會接受到咁樣嘅。好啦，呢個又要啦。好啦，飲品啦。芒果汁唔可以唔飲啦。咁你哋幾多試飲㗎？我哋4個人咯。 4個人就買2支啦，好唔好啊？好啊。 2支啦。好，哇，好多嘢喎！
芒果汁超級多。比香港嘅芒果汁咧係濃好多㗎，呢個口味啊！好，而家去老闆嗰度俾錢好唔好啊？好。咁其實咧，通常咧，我哋嚟到呢度嘅時候咧，通常都會打招呼嘅。咁我哋會同佢講 Assalamualaikum。咁咧，佢哋就會回翻哇，Waalaikum Assalam呢個俾我哋咁樣噶啦。咁其實咧，大家都知道啦，巴基斯坦大部分都係伊斯蘭教徒啦。咁通常咧，佢哋有個宗教理由咧，佢哋咧就唔係乜都買嘅，唔係乜都食嘅。咁咧，佢哋一定要有哈拉呢個 logo 啊，或者哈拉個產品，佢先至會食咁樣嘅。咁有好多人本地人咧都有呢個疑問嘅，係咪印度咖喱啊，定係巴基斯坦咖喱？其實咧，咖喱係冇分印度同埋巴基斯坦嘅。咁通常咧係睇下你煮乜嘢材料啦，譬如可能紅肉有唔同嘅咖喱啦，白肉有唔同嘅咖喱啦，甚至蔬菜咧都有唔同嘅咖喱咁樣嘅。所以咧，你會見到咧，佢哋好多款咖喱咧都會做咗半製成品擺咗喺度咁樣嘅，咁方便啲街坊啦。咁染料啦，你會見到啦，即係譬如有啲人咧話 henna 係咪我哋畫手嘅咧？其實咧 henna 咧最早佢咧係我哋染頭髮嘅，所以咧你會見到咧就係會擺咗黑色至啡色度啦。因為 henna 咧如果天然嘅時候咧，佢唔會好多顏色㗎，因為通常咧如果加咗其他嘢咧，先至會有唔同嘅顏色入邊咁樣嘅。呢個一定要講啊，咖喱味嘅曲奇餅，咁好多人就係諗。我都食咖喱啦，但係咧曲奇餅咧都有咖喱味咁樣嘅喎。好，呢個孜然粉嘅餅入邊有孜然粉㗎嚇。好，老闆俾錢。A few moments later. Thank you。124。我哋而家咧就買咗好多南亞嘅零食啦，咁我哋快啲翻去試食啦！आँखों में तेरी अजब सी अदाएं हैं हो आँखों में तेरी अजब सी अदाएं हैं दिल को बना दे जो पतंग सांसें ये तेरी वो हवाएं हैं